早晨啊，大家。咁啊，而家第二日再出發啦。我本身諗住6:22，不過都搞得耐咗。咁啊，因為好多嘢要洗啊，嗰啲嘢呢，之後因為落雨嘅關係啦，所以呢，而因為洗完啦，咁啊晾完之後起身呢，就即刻又要收翻埋去啦。咁樣邊啲未乾晒，印一印佢咁樣，咁其實呢啲搞好耐。咁啊，而家真係正式出發啦。咁而家香港嚟嘅車友嚟講呢，就即係退賽咗好多個啦。咁而家剩翻我同 May 姐繼續踩落去啦。所以呢，即係唔可以放棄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哋就少一個機會，有一個香港人完成噶啦。咁所以我繼續努力啦，仲踩到嘅情況下。哦，好大霧啊！好大霧啊！今朝起身其實未出車啦。今朝起身啦，已經發覺咧，我嗰個右腳嘅阿基里斯筋啦就好痛噶啦。咁另外咧，右腳同左腳嘅大髀內側咧都好痛。係就係琴日可能抽得車多，亦都可能琴日一開頭嘅時候個火數大得滯，所以唔知㗎，就住用咯。唔知今日邊個位置會覺得頂唔順㗎，但係冇啦，仲坐咗喺個單車上邊，就踩住先啦。哇，咁細隻都追嘅，呢度啲狗嘅習性唔係咁好喎。車手咧喜歡咧個尾燈係閃嘅，咁咧當啲成副風鏡都係霧水嘅時候咧，即係大家而家見到嘅效果啦。咁我麻煩少少啦，少少水點啊，其實都令到個閃嘅尾燈咧好殘眼，成個風鏡突然間着晒燈咁樣嘢。哇！好，跟甩咗啊！我趴啦。上車通常都俾人甩噶啦。咁都好好噶啦。頭先有幾個路口咧，如果唔係佢帶咧，我諗可能我要停低去 double check 係咪嗰條路咯，因為怪怪地又上嗰啲類似高速嘅天橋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都多謝呢個不知名樂拍嘅大路啦。咁我咧而家咧好似就有10零 K 啦，去到呢個 CP5 啦。希望順利啊！咁咧第二樣嘢分享下咧，就係我本身咧諗住晾對手襪喺度吹乾嘅，但係而家啲霧氣咁強咧，我都唔知吹乾定吹濕啦，真係。喺霧開始爬坡啦，110米高，2點幾公里，算係唔算太辛苦嘅應該，我估計啦。不過Campbell 顯示到佢入咗 cat 㗎啦，因為我將嗰啲唔合 cat 資格嘅就冇顯示，所以其實今日除咗呢個波比較高啲之外咧，就仲因為來回一加翻，即係呢個波都要再上一次嘅。咁之後咧就剩翻咧有2個咧喺
波道圖嗰度咧，會見得到明顯嘅山啦。咁然之後咧就根據琴日經驗啦，有無數咁多嘅上上落落啦。咁係啦，所以來來回加埋就6個大啦。OK， 而家第一個仲爭少少咋，應該轉埋呢個彎就係啦。我將個咧 tailfin 咧擺咗喺琴晚住嗰間酒店，所以咧今日架車會輕啲，最少 tailfin 唔裝嘢淨重都1公斤。咁咧，但係咧相對嚟講咧，就要有決心翻去間酒店嗰度攞翻個 tailfin。所以冇回頭路啦已經。哇！今次 climb 唔係好準喎，過完嗰個左彎仲過咗2個彎，而家先到疑似最高點。啊！嗰個太陽直接照落去我副充滿霧水嘅風鏡咧，睇唔到路啊！所以咧，除一除啫，希望盡快可以吹乾佢。呼！因為有太陽應該吹得乾啦，係咪先？不過可能陣間好熱啦，我冇帶薄啲嘅衫出嚟，因為冇咗個 tailfin 嘅關係。咁啊，祝我好運啊！哇！落山嘅時候以為，喂，咁快到個海邊啦咩？其實係一個湖嚟嘅，睇個地圖就知道。哇！有太陽靚好多啲嘢。哎呀，繼續。哦，到應該呢度啦。好似係 Hello Stem。吸引仔啊 ？Take photo. Yeah, this one. Oh, this one. Yeah. Thank you. 頭先係 CP5 匯合咗阿 May 姐，而家終於可以傾下偈啦。好耐冇講過廣東話啦，好似即係除咗對住你哋先啦，就冇啦冇同真人講過個廣東話啦。我哋睇一睇呢度。哇！呢個城市明顯你突然間多車好多啊，同我哋之前踩嗰啲地方，咁佢都冇安排我哋踩單車徑啦。咁啊，沿住呢條馬路踩咧，都幾係嘢。咁咧同埋啲車都比較唔友善啊，所以佢頭先都係 keep 住有車夾啦。咁啊，係韓國喺度踩第一日遇到呢個情況咯。之前嗰啲都好友善嘅，其實。好。都係小心啲好。原來你係咁嘅意思。好，原來轉眼間就已經到咗410公里啦。咁啊，即係話唔夠100公里就到釜山折返點，所以都值得鼓舞嘅。而家咧前面就遇到2個河灘，咁啊，因為佢哋流車多，諗緊跟定唔跟？如果佢哋換咗人喎，可能 OK 喎。好，我哋又見到一個湖。哇！好，啱啱克服完呢個冇劇嘅波，咁啊，暫時嚟講咧，仲跟到阿 May 姐嘅，但係佢上車成日都抽2腳，即係好
好勉強先吊到尾。好，之後應該就會落啲斜，之後今晚又要踩返呢度㗎喇。我 mark 咗呢間超級市場啦，咁就其實 mark 咗9點32分㗎，但係而家已經9點40分啦。其實但係上一個 CP 其實明明係準時嘅，所以而家就突然間落後咗8分鐘，即係代表咧可能要踩翻快少少，因為其實唔怕呢8分鐘，但係怕每個差8分鐘咁啊。因為唔係 CP 嚟嘅，即係每20公里爭8分鐘嘅話，咁就加埋就落後好多，所以好個 pacing 可能要調節一下。希望10點11點可以返到去酒店啦。你做 research 見唔到呢度有間 CU 啊，原來呢度有間 CU。哇！呢段路沿途就係 keep 住係呢啲上斜落斜，佢又唔係話短喎，不過亦都唔係話特別斜嘅，但係都用到1比1似比啦。咁係咯，而家開始熱啦，再熱嘅話我就淨係着 base layer 啦，只可以。呢個範圍其實好多餐廳，同埋好多 coffee shop 咯。但係有陣時你唔肯定 coffee shop 入邊有冇正餐食㗎咯，所以唔肯定。有隻小灰路，神秘嘅單車徑。OK， 幾好。哇！人哋啲單車徑好靚喎，睇住條河又有山，哇！超級靚，呢度上到高啲，仲好開揚添啊！好，仲有5公里就到預定嘅食飯點。哇！又有啲樹，又有條河，超靚。只不過條路係好陡嘅啫。蹬到飛起。本身咧，其實喺前少少2公里前咧，我係揾咗一間 cafe 啦。咁我喺 Google Map 嗰度睇到咧，佢係有嘢食嘅。咁我自己都查咗開門時間10點鐘啦。咁即係心諗住去嗰度睇住個靚 view 咁樣食我哋個 brunch 啦。但係點知咧，去到嗰度佢同我講話10點鐘係淨係得咖啡，要3點鐘先有嘢食。
實在太神奇啦！咁我哋咧就我即刻用咗個 Lava Map 啦，就揾到咧睇下附近餐廳咩開啦。咁啊附近得一間開嘅啫，就係呢一間。咁啊同頭先嗰間相差2公里咁樣啦。咁就冇冇咁多時間去睇啦。咁啊本身呢個冇，呢個佢話有，咁啊呢個咯，咁就篤咗2個即磅水，咁樣就入去食咯。哦，this one。哦，OK。使唔使除鞋嘅咧？食完啦，而家要趕路啊，因為得返50分鐘，但係下個checkpoint 要有成27公里。咁當然啦，個50分鐘係唔係死線嚟嘅，係純粹係我預計嘅時間，因為佢一旦 delay 咗噶嘛，所有嘢之後往後褪噶啦。咁啊嗰間嘢咧係好好食嘅，佢係燉土雞嘅食，咁啊啲肉質好好嘅，但係咧就有啲辣啊，個份量都非常之足啊，簡直平時2隻雞嘅份量啊。咁啊，但係有啲辣咯，咁就食到尾都食唔晒，辣得滯。咁啊食咗2/3啦，咁就要趕路啦。係啦，因為食嗰個嘢咁辣咧，每嚿都要慢慢食咧，實在用嘅時間太多，同埋平時食嗰啲簡餐嘅份量咧，佢係我平時食嘅都。我今次已經食咗2餐嘅份量啦，已經係啊！呢個都好斜啊，應該就係到啦，我估。May姐俾我放咗聲啦。我仲以為呢個凹位一個變是海，只係普通一個凹位。我懷疑咧，主辦方都中意踩瓜火嘅，成日都安排啲瓜火路段俾我哋。而家瓜火路又比較難去判斷邊個路口轉彎咯，應該河邊轉啦。睇個地圖好似，哇！成日都需要單手玩瓜火啊！遠啲，陣間左轉嘅。哇！呢個真係啱玩瓜火喎。左啊，尾姐好似左啊，呢度上嗰條橋啊。哇！過橋啊，因為
咁出啦，只能夠咁樣啦。哇！呢條橋好矮啊！頭先餐雞咧可能太好食啦，同埋佢即刻煮一啲時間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大概咧就落後頭先上一個 CU 嗰個位咧，冇影到嘅，就 CU 就落後呢個我原本嘅時間表咧就50分鐘，咁啊咁要追啦，所以。哇，好靚啊！同我哋去踩嗰啲懷集睇嗰啲石頭好似差唔多啊！見到啦，見到海啦，見到海啦！出邊嗰條橋應該就係海嗰條橋啦。哇！快到啦，快到啦，快到啦！啊，不過到咗海邊係未到折返點嘅。要繼續踩嘅，我哋其實已經到咗海邊㗎啦。頭先個路口已經望到個海啦。其實呢度出去就係海邊，睇地圖都會見到。但係唔知點解我哋而家要上山咯。我哋諗住到咗海邊，你沙灘側邊理論上平㗎嘛，即係台灣嗰啲咪係咯，海邊嗰啲路平㗎嘛。哇！點解我哋係咁上山嘅咧？啊 ！Why？ 哦。OK 啦，有風景睇啦，哇！冇呃你哋啦，真係海邊嚟啊，但係都真係上緊山。勁誇張喎啲浪，哇勁誇張喎！唔怪咁鬼大風啦。哇！好，而家要去嗰個打卡點。咦？呢度？好大風啊！呢度就係我哋嘅 CP6 打卡點啦。快啲趁人哋未影，我哋影咗相先。爬坡爬到非常之口渴，而家食個水晶梨。好好味啊 ！OK， 哇！批埋皮，切埋俾我哋啊！好味啊！one two，就是one two，即係要多個。哇！佢哋同我上次嚟一樣啦，佢哋一開頭一定成盤同你計嘅，之後要夾你，之後你硬係要兩個咧，佢就最後又好均真嘅喎，佢就會收翻你，就係啦，找翻錢俾你嘅喎，咁樣樣咯。咁啊〜我食開 cheap 嘢啦，May 姐食翻好嘢話呢個簡直係好食過 City Super 嗰啲啊！好食好多，好食好多添啊！哇！咁啊，咁佢又批咗個俾我，仲要勁大個咯，你睇下，正，有一大個。哇！呢度仲近個海啊，仲靚啊！大會條路線好隱蔽喎，係呢度啊！終於揾到啦喎！點解係俾架麵包車頂住咗？
哇！單車起咗條咁靚嘅橋俾單車，下邊人釣緊魚。哇！好靚，雖然而家好攰，突然間冇乜力，俾唔到力，但係就風景的確係好靚。而家曬得滯啊，即係我一件褸走天涯，所以而家其實係有啲熱嘅。哇！踩到天荒夜暗都仲未完成，仲未離開到呢條河喎。我估計呢條河咧應該有最少有10K 啦，呢條步行徑加單車徑，好靚嘅。其實整得又可以隨時行嗰啲石仔咁樣橫越翻個河啦，咁啊做得非常之靚。如果跑步嘅話咧，淨係一個來回已經有一個半馬啦，哇！而家仲有1K 度就到折返點，但係唔知點解好似踩腳都踩唔完咁。呢1K 越踩越慢，最後得返時速10幾，唉，好難捱。哇！終於捱完條單車徑啦，一上到嚟，竟然係條斜路，Go go！ 見到啦，阿 Mike 折返點啊！哇 ，very difficult。Hi， are you Jing？Hello， 咁我而家嚟到呢個折返點啦。咁啊，頭先同呢度嘅會長吹嗰陣啦，咁啊送咗個酥粉俾佢啦，希望可以推廣多個 channel 啦。咁啊，呢度有水針，有一個金食，咁啊有少少零食攞，咁好攰啊！但係我諗唔可以太遲啦，如果唔係我哋今晚又冇時間瞓覺，所以 OK， 差唔多就走咯，就開始回程。最慘呢啲來回線嘅回程嘅時候冇晒新鮮感，得個踩字。嚟嘅時候可能有啲風景未見過，每次都有啲新鮮感咯。如果 PPP 佢唔係咁嘅，佢有啲眼仔型咁樣咧，令到你唔會完全相同嘅來回路線，係咯。但係今次我哋就係原路返嘅。哇！呢度係海灘啊！佢專登回程就叫我哋行呢個海邊，俾我哋睇下呢個海灘嘅樣。雖然啲風咧就又愛又恨，但係呢啲風景真係無價嘅。而家踩返出嚟海邊啦，咁就見到間啡粉可以有張咁嘅台咧，對住個海咁樣食飯咧，真係超值。所以咧，即刻就叮咗個飯喺度食個飯先。拜拜啦，釜山！咁我哋而家離開海邊啦，咁
咁啊又會再去翻山區，面對翻嗰啲無數嘅小山坡同埋3個大山坡啊！睇下日落之前踩到幾多先。好啦，而家黃昏啊，咁啊頭先又食多一餐飯啦。咁啊而家到咗呢個今個朝早呢，就過咗一個啦，又曬，但係啲風係涼快，但係亦都好大風，有陣時逆風，有陣時側風咁樣嘅上晝啦。咁啊而家呢，我哋開始呢，就去翻呢嗰大堆山呢嘅山腳附近啊。咁啊會開始要逐個對付翻佢哋啦。GoPro 影低下呢個今日晏晝嚟呢堆食，點知全部都未做生意，就係呢堆啦。都夜晚黑就其實就冇風景睇噶啦，但係反而佢哋夜晚黑仲旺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準備打另一個大佬啦。落完呢條斜一左轉，就係頭先泥頭車衝出嚟嗰段斜路啦。陰公啦！呢頭夜晚黑都幾旺喎，都真係。但係呢條路好多車，真係要小心啲。好，我頭先數應該唔知有冇數過呢，就係呢個開始數3個波，係啦，今日剩翻3個波度，係而家呢個第一個，呢度寫住10%，到啦到啦。哇，爭咁遠嘅今次，哇，仲有5米爬升，唔通前啲嗰度先算係？因為而家咧落山有啲凍，所以拉翻個拉鏈，周圍都係有狗吠。喺韓國踩單車好多狗嘅。好啦，我哋轉眼間落咗條好長嘅斜路之後呢，就嚟打第2個大佬啦。咁啊，呢個呢，而家褪翻埋先。呢個呢嘅特色呢係好斜噶，我哋記得係今日落過嘅斜嚟講，佢最斜嘅。而且佢冇路肩嘅，咁就變成呢。我哋日頭嘅時候多車，真係好見到好牙煙嘅。咁啊，希望而家夜晚少車啲呢，咁就冇路肩都安全啲啦。咁樣樣。好啦，乜都睇唔到啊！咁啊，其實我而家已經去到 CP9 啦，即係本身喺呢個便利店嗰度呢，遇到阿美姐嘅。咁嚟緊呢 CP9 之後呢，就會上埋今日最後一個波。咁啊 Campo 有顯示嘅係225米爬升嘅，所以而家就因為頭先最後臨過嚟嗰段呢，已經出現個情況，就係有少少攰啦，踩唔喐啦，keep 可能80火咁樣樣慢慢碌過嚟，咁所以呢，挑戰埋呢個波之前呢，就想坐低休息下，咁就坐低5分鐘啦，咁就落完去之後大概30K 度，
可能唔使添。攞完血之後，可能30K 或者 less than 30K 啦，就可以分配去酒店啦。咁而家呢嘅時間就同我當初計嘅時間呢就落後咗1粒鐘。咁所以呢，本身諗住12點，好似係12點鐘返到酒店，咁就可能變成1點鐘啦。咁都 OK 嘅，但我要諗下褪唔褪遲嗰個起步時間，因為本身諗住10點鐘返到去，好似4點鐘起步，咁但係其實褪遲2粒鐘，再終點褪遲2粒鐘，應該可以，2粒鐘應該可以嘅。咁啊，睇下個情況點啦。因為如果瞓唔夠，我驚最後一日好早就開始瞌眼瞓，咁亦都唔係好事，所以要攞個平衡。咁好啦，我唞一唞先，唞完之後就上呢個波。見得到上咗陣，而家就220K， 3.3公里。但係而家呢度稍為緩和返少少。我希望熬上去嘅過程中，因為頭先瞓一瞓，瞌一瞌5分鐘，個人即刻凍咗。咁我諗呢，我都希望盡快踩完去，之後就喺個人熱辣辣嘅情況下落山啦。係呢，好。而家臨近夜晚開始，個人狀態會比較差㗎啦，所以呢啲時間全部都係捱嘅。但係好彩今日只需要踩300啦，所以會易捱啲。好嘢！終於完成啦！上到瞌晒眼瞓咁。係啊，不過落車之前要記得拉返埋啲拉鏈先。我話俾大家聽啦，其實落呢個斜，我哋都分咗3次落啊，因為太凍啦，之後亦都瞌眼瞓啦，所以呢一定要停一停啦。如果唔係就好危險。咁啊，而家終於落完啦。咁啊，好明顯呢，除咗落斜之外呢，呢邊呢都比山嘅另外一邊凍好多嘅，所以呢暫時落咗嚟都 feel 到啲空氣吹住個面嘅時候呢係凍啲嘅。咁啊，即係話聽日呢返去首爾呢，臨尾嗰啲時間呢應該都好凍嘅，因為首爾就明顯地會凍過釜山好多啦。咁啊去釜山踩嗰啲偏熱啦，但係首爾去酒店嘅時候，第一日係夜晚好凍啦。咁所以呢，而家又係離近，即係近返酒店呢個空間呢，又係特別凍喎。咁所以好彩都夠衫嘅。其實而家笠咗一件黑色衫上面呢，即刻會好咗好多嘅。咁但係
佢要啲時間去 warm up 嘅，即係你始終個熱力係都係靠你自己形成噶嘛。咦 ？OK， 咁啊，所以咧，你着咗上去都要俾力先至會暖咯。如果你着咗上去落斜，未使搞到我腳踏嘅時候，佢冇咁快暖噶咯，就係咁啦。好，我哋繼續，唔知，拖咗好耐啊，咁樣落呢個斜度，唔知仲有幾多公里到酒店呢？17公里 ，OK， 17公里，可能12點鬆啲。如果順利唔再中眼瞓嘅話，咁啊，希望啦。而家頭先嚇醒咗，一來有人突然間打氣啦，即係喺個車上面嗌出嚟啦。咁啊，另外就突然間有啲狗好勤咁吠啊。咁啊，兩樣嘢都令到我醒咗嘅。咁啊，所以而家醒咗咧就好啦。而且個件衫亦都發揮作用啦，暖翻啦。咁啊，變相我就可以繼續呢個俾翻啲力啦。希望趁呢段最後一段路可以加速下啦。OK。哦，未到。咦，唔係喎，睇多次先。係未到。咁怪嘅？莫非 Lava 個咩唔準嘅？哦，唔係，冇唔準。嚇？再直行，冇唔準。再直行啊？係，再直行。OK， 再直行。好啦，時間咁啊過咗一日啦。咁呢，我就已經同班人一整日就喺度休息咗啦。咁啊，而家呢，其實我哋就打算聽朝都唔係一陣間4點鐘呢，我哋就會繼續踩埋落虎山，咁啊叫做踩完半程啦，起碼咁就叫做有條一半嘅路線係啦。咁呢，但係因為我見到 Jason 翻緊嚟，都就快到啦，所以呢，我決定落嚟接佢。而家係啱啱過咗12點，咁就睇咗 live check 見佢仲有幾個街口翻到嚟啦，咁所以呢，寧願換衫落嚟都迎接佢先。咁瞓少陣就瞓少陣啦，因為我其實頭先10點零鐘瞓落床呢，都唔係好瞓得着。咁啊碌到11點幾，跟住就發現咦，原來 Jason 就快到咯。咁好啦，落嚟迎接佢啦。既然我拋低咗佢唔玩，咁要佢自己獨推埋後邊大半，咁落嚟中途咁樣迎接下佢啦，恭喜下佢啦，鼓勵下佢，希望佢可以瞓覺好嘅就聽日辛苦踩埋剩翻個360K， 因為最尾一日應該係最辛苦嘅，因為要爬翻個梨花嶺啦，嗰度都有600幾爬升，咁同埋中間斷斷續續都有差唔多近1000嘅爬升嘅，咁都應該辛苦嘅，咁同埋個精神狀態各樣嘢都係爭啲，咁希望佢而家翻嚟狀態都 OK 啦，因為我見佢都只係同佢 schedule 都係 behind 少少啫，亞灣都係10零分鐘到，咁所以我估佢係 OK 嘅。咦，我見到佢啊，嚟啦，翻嚟啦，係咪 Jason 啊？係啊，咦，尾姐一齊啊？係啊，好耶！
未揾到嗰個酒店啊！呢度，唉，到啦，停咗好多個路口。恭喜晒！未完㗎，仲有一日。聽日仲有繼續。係啊，好去。既然你哋買個時間都唔係爭好多啫，你原本你定11點零鐘翻到嚟，而家都係遲咗10零分鐘。唔係啊，遲咗1個鐘咯。唔係，咁你之前嗰啲賺咗㗎嘛？之前嗰啲賺咗？唔係啊，我11點。呢就係11點50分，50幾分啫。我11點50幾分啊？哦，10零分鐘咋？ 10零分鐘咋？哦。係啊，好好啊。但係我本身定好似4點鐘起身，我嫌太早喎，好攰。多陣先咯。唔係我要買定個杯麵上去。係。咁咪驚咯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咁咧，我終於完成咗我第2日嘅計劃啦。咁啊，由酒店呢個雍昌就踩到去釜山，再翻嚟就300公里。咁啊，由今朝早6點8出發，而家就12點10分左右。咁計唔到加減數啦，已經係啦。咁啊其實同預定時間只係相差咗10零分鐘，咁非常之理想㗎啦。其實咁啊，而家呢就入去買咗食個宵夜先，食完個宵夜就瞓覺，等瞓覺嘅時候吸收，咁之後呢，就朝頭早嘅時候就再食啲嘢先出發嘅。咁好，聽日見。